備緊嘅時候，我哋介紹多少少先。咁點解我哋會一齊企出嚟嘅咧？因為我哋即係德萃教育嘅集團啦，我哋本身有2間幼稚園啦，3間小學同2間中學嘅。咁小學部咧，我哋有3間，咁我哋係其中2間。而我哋嘅關係亦都特別少少，除咗我哋係2間學校嘅校長，我哋都係夫婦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你見到我哋即係行得埋咗，你唔好介意啊咁樣。咁即係喺我哋分享咧，頭先都好多謝即係 Manny 校長嘅分享啦，因為我哋咧有少少共通點，我哋都係一間私立學校啦。咁所以咧，頭先阿 Manny 校長講有啲小朋友咧，佢話佢哋真係唔識嘅咧，我哋好有共同點，因為一陣間其中分享我哋嘅一啲活動咧，其中就係我哋帶我哋5年級嘅同學仔一齊去，就唔係去即係一個營地裏面啦，我哋係去一個即係要 campsite 要瞓 tent 嘅，佢哋要自己學習營嘅，要自己整嘢食嘅，好有同感。因為我喺裏面經歷咧，就見到佢哋自己洗嘢啦、洗米啦，佢真係洗走晒啲米嘅，即係喺嗰個槽嗰度咧係見到晒啲米咧，洗菜咧係剩翻嘅菜咧係少過係佢個碟上面嘅菜，咁所以呢個係即係我哋嘅經歷嚟嘅。咁頭先我哋講啦，我哋嘅老師團隊咧，同埋我哋嘅老師團隊有111位啦。咁後面亦都有我哋即係好靚女嘅2位社工啦，係啦。咁我哋話咧，其中我哋嘅幸福校園咧，嗰個指數點樣增加咧？就因為我哋嘅社工咧好靚，係啦。咁所以咧令到我哋都好有幸福感啊，係啦。我諗如果大家聽到我哋就唔用咪啦，好唔好啊？係啦。咁呢一個咧係我哋今年嘅年度主題嚟嘅。我哋每一年咧學校都會有一個年度主題啦。今年咧就係 Sharpen Minds Shape Future。咁每一年嘅年度主題咧都會有一個keyword 咧，就係即係 embed 咗我哋嗰4個 core values 嘅。咁今年咧就係喺 shape 呢個字裏面，我哋想學生佢哋學習經驗緊嘅係咩嘢咧？第一，頭先講緊分享啊，係咪啊？即係幸福其實唔係自己擁有嘛。我哋成日都講施比受更為有福。咁一陣間我哋都會即係分享到喺我哋嘅學生活動啦、課程裏面點樣去讓學生佢學習去分享咧。咁第二咧就係 adaptability 啦，佢嘅適應力啦好緊要。頭先講4R 其中嘅抗逆力，其實都同呢一個即係有啲關係嘅。咁第三咧就係 proactivity，佢哋嘅主動性，可唔可以喺唔同嘅活動裏面，佢哋都有好主動嘅參與，佢哋係 take the lead，而唔係等人哋話佢聽做咩咧咁樣。咁而最後咧就係 exploration 啦。咁喺我哋嘅課程咧係上晝咧係會係有8個學科啦，咁喺呢8個學科裏邊咧，即係中英數 Science、Visual Arts、PE 咧就英文教學，中文常識同普通話。下晝咧係比較咧係國際化課程，佢哋會好多嘅 project-based learning 啦、design thinking 啦、inquiry-based learning 啦。咁星期一咧，我哋有我哋嘅 moral 嘅 seminars 啦，喺隔一個禮拜咧會有 house activities。咁其實喺疫情之後咧，我哋加多咗呢一個。咁個理念就係我哋係運營嘅學習，1至3、4至6，佢哋一齊去完成一啲唔同嘅 task 啦、project 啦，係由每一科去帶領啦，唔一定係淨係跑跑跳跳嘅，可能係一齊用一啲意大利粉砌一條最高嘅橋、最長嘅橋。喺過程裏邊，頭先 Mandy 校長都有分過，係可能係會有嗌交啊，即係一啲情況啊，係我哋係刻意去製造，因為有陣時幸福其實係需要係了解對方更多，聆聽對方更多。有陣時需要學習，我喺咩時候佢需要放低自己，去學識 compromise。咁頭先阿梁校長喺度分享咧，其實個5點裏面咧，即係學生當然係我哋個 goal 啦，第2係一個 detail planning 啦。咁呢一個咧，其實我哋就係分享緊我哋一個非常之複雜嘅一個時間表啦。咁日日晏晝做嗰啲嘢都唔同嘅。星期2咧，我哋有 Dream Starter Life 嘅課程，其實學習緊嘅係聯合國17個永續目標喺我哋上學期嘅裏面。呢個亦都係回應緊頭先講施比受更為有福嘅其中一個 point 嚟嘅，即係點樣讓小朋友佢睇到嘅唔係淨係佢自己嘅問題咧，而係佢身邊嘅人嘅問題。咁我哋都喺3年級裏面讓小朋友去學習，即係一個服務學習咯，去 serve the others 啦，學習長者嘅需要啦，學習 poverty 嘅需要啦。而去到高年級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參與 Dream Starter Project， 1年淨係做1個 project 嘅啫。不過個 project 咧係好大嘅，即係佢哋係由問題開始，即係點樣喺環境啦，喺佢哋周圍身邊啦，長者啦，頭先講過，或者係流浪貓狗啦等等唔同嘅需要裏面，佢哋可以點樣去參與幫手咧？佢同 project-based learning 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哋要係帶嚟一個 social impact，
即係呢一樣嘢係對於小朋友嚟講，佢哋諗我究竟我做咗呢一樣嘢，究竟我可以令到個世界有啲乜嘢嘅唔同咧？唔一定係要整個社區，可能係由佢屋企開始，可能有一個小朋友佢屋企有一個長者我佢食嘢食唔到喎，我點樣為佢設計一個軟餐？可能我屋企嘅長者可能喺智力裏邊或者記憶裏邊已經開始有啲衰退喎，我點樣透過 AI 設計一隻雀仔去幫佢？有同學覺得學校冇 touch shop 喎，我點樣去設計一架流動嘅美食車？由冇一架車點樣去元朗去揾唔同嘅湯車場，跟住去有一日去送一架車俾佢哋，再去揾CEO 去傾唔同嘅食品點樣可以入到佢嘅車嗰度。嗱呢一種我哋相信就係培養幸福感嘅開始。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即係其中一個點樣去製造幸福感咧，當然係要玩到創啦，係咪？咁除咗上堂，梗係小食好緊要，所以咧我哋會用盡每一個 corner 裏面去讓小朋友可以去玩。咁學校可唔可以跑咧？好多我哋都會覺得好危險，但係我哋會特登俾一個區域佢嗰個係 running zone， 喺嗰度你可以跑嘅。咁亦都有學生自己 design 嘅一個playground 啦，呢個係佢哋自己 design 嘅。係啦，咁係佢哋嘅參與啦。頭先亦都有咧，我哋嘅社工你見到，即係好多張相都有佢哋嘅，因為其中我哋有叫 research activities， 包括係 board games 啦，包括係去 social workers room 去同我哋嘅社工靚姐姐去玩啦。另外咧，我哋即係逢星期五咧，我哋有一個 chill corner， 呢個亦都係咧照顧精神健康嘅一個設計嚟嘅，即係因為我哋嘅社工團隊啦，學校嘅 student support team 咧，佢哋都見到學生嘅精神健康嘅需要，咁所以咧逢星期五咧，佢哋會設計唔同嘅 activities 去讓小朋友可以去即係關注佢哋嘅心靈需要啦，又去即係表達佢哋嘅情緒啦。中間亦都咧擺咗好多藝術治療嘅元素喺裏邊㗎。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點樣去營造一個關愛嘅文化啦，即係另外一個我哋講緊校園嘅幸福感點樣可以營造到咧？我相信大家一定會認同就係被愛，係啦，咁被愛啦、被尊重啦、被肯定啦，咁呢一個咧都係即係我哋嘅社工一齊咧去幫手去做嘅就係一個 song dedication 嘅活動啦。咁小朋友佢可以點歌嘅。係啦，咁佢可以寫俾老師啦，寫俾同學仔啦，去表達佢嘅關心。咁然後咧就我哋逢星期五咧，我哋就會播出嚟㗎啦。就有我哋嘅即係校園大使一陣間講嘅另外一個嘅團隊，佢哋會負責即係好似點歌咁樣咧，就讀出即係人哋嘅點歌紙啦，同埋會播歌。嚟緊會試咧，就係唔係淨係點歌啦，係佢哋咧喺小息嘅時候咧，我哋會開晒啲咪咧，係佢哋係可以唱埋嗰首歌咧，去祝福佢哋同學啦，祝福老師啦，佢覺得邊個同學需要去鼓勵佢啦，咁可以用佢自己手音都唔緊要嘅嚇，我哋覺得咧即係都係一個好真摯嘅感覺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一個頭先講都分享過嘅，佢哋參與喺一啲義工嘅服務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社工都帶佢哋出去，即係除咗我哋去學習咗一啲技巧之外咧，我哋真係有實戰嘅經驗啦，點樣去即係服務我哋嘅長者啦，亦都有好多唔同佢哋頭先講施比受更為有福嘅活動，包括係啱啱我哋有Red Packet 嘅捐贈啦，我哋有 Peace Box 嘅捐贈啦，咁小朋友其實佢哋都好踴躍參與。咁另外咧就係而家成日都講到 bullying 係咪啊？即係校園嘅氛圍，但係我哋係好想調翻轉，即係我哋唔好淨係 anti-bullying， 其實講緊一個關愛嘅文化，我哋點樣可以喺學校裏面去傳遞咧？咁我哋有邀請到即係一啲嘅 booth 嚟到同小朋友去分享啦。咁跟住咧針對我哋講每年嘅主題咧，其實我哋都有設計咗一啲校本嘅課程啦。咁班主任咧會同小朋友一齊去 go through 喺班裏面咧，係鼓勵同學之間更多嘅分享，佢哋即係實踐，譬如頭先講 sharing， 佢點樣喺佢嘅生活裏面去實踐咧？喺佢家庭裏面去實踐咧？咁而咧喺Swimming Pool 佢完成咗之後咧，係會有一個襟章，咁佢咧可以儲齊咧全年嘅4個主題咧，就會有一系列嘅咧係好似人哋嗰啲嘅Avengers 咁樣咧，就一系列咁樣咧就證明佢我有呢4個嘅能力啦。另外咧就係我哋都會參與嘅，每年都應該嘅變服日啦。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講緊嘅，即係一個2年級，我哋全級5年級嘅同學就會一齊去，係啦，就係學點樣去由責任開始啦。咁甚至乎咧，連係
童軍總會啦，佢話童軍大露營咧都冇要求咁高規格，因為咧我哋係會用真嘅 campfire， 因為佢話童軍總會咧都係用啲 LED 燈射上去咧做一個 campfire 嘅，但係佢哋咧係要喺裏邊去學習營啦。我哋係預先有家長嘅2個嘅 briefing section， 學生1個嘅 briefing section， 因為佢哋話咧其實小朋友咧係連可能開火咧都唔係好識㗎，咁其實咧佢哋就會係200個同學仔啦，一齊喺呢一個 camp 裏邊啦去經歷，可能係會有同學夢遊嘅，可能有同學係會即係瀨尿嘅，可能有同學咧係會即係避寒嘅，係㗎，其實當我哋去一齊生活嘅時候，就有呢一啲嘅情況出現。但係其實我又想講，有陣時幸福感就係嚟自我，就算你有備學，我唔會拱你出去個 tent 度，我會同你一齊去經歷。我嗰晚就算我瞓唔到都好，我都要同你一齊喺呢一個營裏邊去經歷。上年嘅時候更加係落大雨更加係訓練佢哋。如果佢個營紮得唔實嘅時候，成個營就冧低，但係唔緊要，我同你一齊撐落去。咁另外咧，有故事嘅分享啦。咁我哋咧就故事嘅分享咧，喺學校裏面都有好多唔同嘅 parties 參與。除咗校長分享之外啦，咁我哋有老師嘅分享啦，我哋有我哋嘅家長嘅義工啦，亦都有我哋嘅同學嘅分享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即係講緊一個幸福校園裏面，我哋唔同嘅 parties 嘅參與度其實係好緊要嘅。咁另外咧就係高展示啦，即係點樣讓小朋友佢可以覺得被肯定咧，佢嘅能力係得咧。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我哋都會有，唔係我哋相信音樂咧，其實唔係一定要佢去到即係 perfect 先可以上台表演嘅。咁呢個其實每個星期都會喺學校發生嘅就係一個 music jam 緊嘅唔係最叻音樂嘅同學，而係只要佢好想同老師一齊夾，佢就可以出嚟即係揸住咪，我哋一齊唱歌，歡迎我哋嘅同學翻嚟學校嘅。咁喺高展示裏邊咧，我哋亦都有啲大型嘅1200多位，我哋小學部有1263位學生啦。咁我哋每一年咧或者隔年咧，我哋都會有一個 amazing 嘅 fiesta， 有一個可以容納到1000至2000人嘅場館啦，去讓每一個同學咧有機會可以上台咧去表演。另外咧，我哋學校每間學校都可能會有課外活動啦。咁但係咧，我哋嘅課外活動咧，每個 term 咧，我哋都會特定咗有一日叫做 OLE Expo， 就係讓小朋友佢學完嘅嘢之後，佢能夠同人哋分享佢嘅成果，佢能夠出嚟話俾人聽佢學咗啲乜嘢嘢，可以咧去表現嘅。咁另外咧，我哋每個月咧都會有 Student of the Month 嘅。咁頭先講啦，佢哋要被肯定。梁校長都講緊，即係唔係失敗乃成功之母，係成功乃成功之母，係咪？咁我哋就係呢啲咧，都係我哋讓小朋友佢點樣可以有一個成功感，亦都去培養佢嘅幸福感啦。咁我哋每個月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啦。跟住咧就係一啲學校嘅 leaders 啦，即係除咗佢哋係覺得自己有機會展示之外，佢都有機會去服務其他人。咁我哋有唔同嘅school leaders 啦，包括 prefect 啦，包括咧係頭先嘅 librarians 啦。呢個咧我哋特別要分享一下，就係我哋嘅 helping angels。咁咧係由我哋嘅社工團隊咧去主力帶領嘅。咁helping angels 咧，亦都係講緊一個 buddies 嘅關係，即係高年級嘅同學，佢哋成為 helping angels， 除咗係一啲 recess 嘅 activities 去幫手啦，佢都會去到低年級嘅同學課室裏面幫佢哋嘅。咁呢個咧就係講除咗學生嘅部分，喺學校裏面，當然家長嘅參與好緊要啦。咁我哋點樣去 support 我哋嘅家長，令到佢哋都有呢個幸福感咧？咁我哋有唔同嘅家長嘅茶會啦、講座啦、training 嘅 workshop 啦。一啲嘅 curriculum meeting 啦，甚至咧，我哋會同家長一齊做運動嘅。咁啊，包括係我哋有家長嘅籃球會啦，有家長嘅羽毛球會啦。咁亦都咧有定期咧，我哋用 breakfast meeting 啊，同家長一齊參與啦。咁亦都有一啲 consultation 嘅 meeting 啦。係啦，呢啲咧就係唔同嘅活動嘅meeting 嚟嘅。咁亦都有家長嘅reading workshop 啦，咁甚至乎咧，我哋會因為1263位家長啦，佢哋都有佢哋專長啦，我哋咧亦都會邀請我哋家長咧係親自舉辦一啲工作坊啊，譬如有個家長咧曾經係4區車冠軍啦，咁咧佢就同我哋咧舉辦一個4區車嘅 workshop 啦，有家長咧佢哋好擅長去講故事喎，咁亦都會同家
家長去講故事啦。甚至乎我哋嘅校董咧，亦都係Samuel Chan 咧，係曾經係香港嘅一個地理界嘅補習天王啦。咁佢又會帶我哋咧去用 IB 嘅角度咧，點樣一齊咧去周圍咧去用 IB 嘅角度去體驗香港嘅美。我哋有老師同埋家長啦。我哋好多活動咧係歡迎小朋友嘅，不過呢個活動咧唔好意思啦，就淨係咧係家長啦。小朋友都喺度係咩咧？佢要嚟為家長咧打氣支持，我哋老師同埋家長咧一齊進行競技比賽啊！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想傳呢個俾大家啦。咁一路傳落去啊！咁我一路傳呢度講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啱啱咧喺上個禮拜咧同120位家長同埋學生咧一齊去舉行呢一個嘅甲蟲嘅工作坊。我哋希望讓孩子學會照顧生命，亦都找到成長嘅力量。佢哋係由一條幼蟲開始咧去養嘅，大概半年嘅時候，甲蟲嘅生命週期咧大概係1.5至到2年嘅時間。喺個過程裏邊，我哋唔係淨係想佢去學識生命教育，亦都係想透過呢個甲蟲去讓爸爸媽媽同仔女有更加多親子分享嘅時間。係啦，咁除咗學生、家長之外，老師梗係好緊要啦，係咪？要讓學生感受到幸福，先讓老師感受到幸福。咁我哋知道老師有唔同嘅需要，咁所以咧學校嘅 Teachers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咧都係我哋好重視嘅部分嚟嘅。咁我哋會按住即係我哋收集佢哋嘅意見，覺得邊度唔足夠，咁我哋就即係幫佢哋去 develop 啦。咁有去照顧唔同嘅學習嘅需要啦。咁我哋會有一個叫做 Teachers Motivational Friday，每個月咧有一次嘅。老師係可以着運動服翻嚟學校啦。咁我哋會早啲放學，即係老師早啲放學之後咧就一齊去做運動嘅。咁亦都會同佢哋一齊去參與一個 Learning and Teaching Expo 啦。有 Christmas Party 啦，我哋有 Reunion Dinner 啦，甚至咧嚟緊下一個嘅 Teachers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4月7號將要進行嘅咧，就係一啲 team building 同埋一啲 expressive art 嘅活動。呢個咧都係希望我哋係透過即係唔同嘅活動去照顧我哋嘅老師嘅需要。咁好簡短嘅，亦都好快嘅分享啦。希望就又同工友即係認識多啲喺德萃嘅裏面，我哋點樣從學生啦、家長同埋老師上面去一齊努力，喺規劃上面去營造一個幸福嘅校園。最後咧代表我哋德萃咧7個分校啦，3000位學生啦，300多位老師咧，係祝福大家咧係滿有一個咧幸福嘅家庭啦，喺呢個學校裏邊咧同你嘅同工一齊咧去經歷咧幸福感滿滿。多謝大家。